有排玩啊，玩到唔使瞓覺啦，同嗰個嘢。係咪就瞓嘅？哇！喺你。係啊。咩事啊？下晝12點半飲茶，要等一陣。跟住上去食嘢。攞個奶先。好嘢 ，Hello。好啦。成日話你呢度嗰度啦，我咪。咩啊？佢都話去呢度好㗎。哎呦！佢一定又我同佢講去呢度，我要玩個嘟嘟㗎咁樣喎。我要玩個嘟嘟㗎，我以為咩嘟嘟啊？我唔記得咗咩嘟嘟啦。好，我哋大人誒去嗰度。波波池10點玩都係，自由要玩呢啲㗎。咁人哋個波波池都大好多。幾大個波波池啊？佢收你10幾蚊嘅。冇得講嘅呢啲。呢啲唔使呢啲係紙下卡啊，俾小朋友喺屋你企。嗰啲大嘢多啊？呢啲係紙下卡啫。擒上擒過又上滑梯又食咗幾個嘢，上次玩到唔肯走啊3個。好仔。玩到我個女成身紅濕鬼晒都唔肯走啊！仲玩啊！抌啊！兩邊都有。不如你出嚟俾我又要玩啦，好唔好啊？嚇？我先㗎，我先，你先嘅咩？好似我先咁啫，我又去啦，我又去啦。喂！我又去啦，我又去啦。唔俾你入嚟。揾過啦，應該整4個。人次都係我翻又係夠嘅，今次點解會欠2個啊？係啦。上次哎呀，邊個坐嗰個位？我咯。你先攞50蚊啊！係啊。執漏咗。執漏咗咯，我咯執住一個咯，我坐嗰度啦。佢都係坐嗰度。係啊，諗咩坐嗰度？一棟嘅啱㗎嘛，琴晚嗰啲真係整過㗎嘛就話。啊！我驚執漏一個啊又嘅。係啊。有隻喺度。我入嚟啊！我入嚟！